大家好，今日我哋嚟開箱呢個 UX21煉獄下界 Set 嘅改造套裝，同埋呢個長龍神劍 V2 360F 嘅。首先我哋講下呢個煉獄下界，佢嘅形狀就繼承咗呢個煉獄鎖鏈咁，你見到上面鎖鏈咁嘅形狀啊。咁呢隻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可以上下模式切換。係拍上去就變做高模式，咁就可以用佢金屬下邊嘅打點下壓對手，而當佢轉做呢個低模式嘅時候啊，就可以用佢上面鎖鏈嘅輪廓啊，去做呢個 upper 攻擊啊。咁成隻陀螺整體嘅高度咧，就同呢個獵沙鱗甲嘅高度都係差唔多，甚至比較低添。好。呢個就係 set 底盤啊，16齒嘅設計，再加埋中間平腳有粒點嘅，嗰粒點咧就係俾你喺戰鬥盤中間做呢個持久嘅用途啊。當你打上去嗰陣咧，就會發揮平腳嘅攻擊效果。之後要介紹咧就係白銀戰狼嘅紫色塗裝版啊。咁白銀戰狼本身嘅重量都幾優秀嘅，普遍都有36至到37咁上下。今次再加埋呢個紫色嘅塗裝，重量就更上一層樓啦。呢個係970嘅核輪啊，970核輪咧都唔係咁多陀螺產品都有嘅，今次佢都復刻埋，相當之有良心，相當實用嘅部件。哇！呢盒嘢最重點嘅商品之一就係呢個 R 底啊 ！R 底係攻擊型玩家必須要入手嘅裝備啊！佢今次都復刻埋，值得入手。呢就係飛龍翱翔啊！咁當年咧係美版買戰鬥場先可以擁有啊，今次都日版啊，終於都有啊，終於都復刻翻。咁我哋唔使買美版，甚至乎一翻上嗰個日版啊，我哋可以平民價咁入手，係相當之強大嘅防禦型攻擊環。呢個係880嘅核輪啊，咁佢有8枚刃嘅厚重設計啦，咁啊可以防禦對手嘅攻擊啦。呢個係 B 軸心啊，首次推出呢個綠色嘅 B 軸心啊，中意草色嘅一定要有啊！哇！我哋嘅長龍神劍，我覺得今次官方做得幾好嘅係，佢會將以前舊有嘅陀螺，會將佢強化啦，咁等佢以前舊攻擊環嘅設計嘅壽命啊再長啲啦，可以攞出嚟再打返啦。中意長龍神劍嘅，一定要買啊！好，又係我哋好熟悉嘅360核輪同埋 F 軸心啊，都出過太多次啦，咁啊唔講咁多。好，跟住就到我哋嘅磅重時間啦。首先就磅下我哋嘅煉獄下界嘅攻擊環有幾重啦。好，成份有42個3咁上下嘅。好 ，set 軸心係有2.5 gram 嘅大約。咁成隻加埋煉獄下界會係幾重咧？係有44個8嘅。跟住到呢個紫色塗裝版嘅白銀戰狼，係有36個93嘅，都係相當之唔錯嘅重量。好，到呢個970核輪6.22，好 R 底2.03。好，成隻紫色白銀戰狼原裝嘅重量咧係有45個
嘅。好，到擊敗世界亞軍嘅秘密武器飛龍翱翔，係有35.36嘅。好，新嘅880核輪，8.31 gram， 哇，相當之重。好，仲有我嘅 B 軸心2.01。成隻飛龍翱翔加埋嘅重量係有45.68嘅。好，到我哋長龍神劍 V2，哇！佢今次個紋章仲要係有閃光貼紙喎。即係佢，講過。好，跟住到我哋長龍神劍 V2，佢今次個攻擊環嗰個紋章位咧，仲係用咗閃貼嘅喎，相當之有誠意啊！好。睇下有幾重啦！好，長龍神劍 V2係有37.68 gram 嘅。我哋再對比下舊嘅長龍神劍啦。舊嘅長龍神劍係有34.68嘅，差唔多足重咗有3 gram 啊！今次嘅 V2版，唔知對戰起上嚟會係點咧？好，360核輪係有6.16嘅。F 軸心2.22啊！好，成隻長龍神劍 V2加埋嘅重量係有46.07啊！好，跟住到我哋嘅對戰時間。3、2、1 Go shoot！好，跟住我哋試下煉獄下界嘅高模式啊！打呢個長空天馬。Ready, 3、2、1 Go shoot！持久勝利。Ready, 3、2、1 Go shoot！勝利啊！好，跟住試下我哋長龍神劍 V2嘅實力係點啦？原裝打呢個無絲幻象960 FB 嘅。2、1 Go shoot！哇！擊爆勝利啊！飛埋出街啊！蛋撻嘅末日已經到啦。果然上身咗37 gram 嘅攻擊力係唔同啲啊！2、1 Go shoot！不過而家好少人。如果你係持久勝利。Ready, 3、2、1 Go shoot！蒼龍 V2 好勁啊！大家都用蒼龍 V2、青龍 V2啊！真心勁，個打點佢哋㗎。Ready, 3、2、1 Go shoot！攻擊勝利。一特別環節啊，就係薯片龍蛋。你打唔打啊？你唔打啊？我哋直接拍感想呢度。哦，好啊。你講啊，我收咗咪啊，是但啦。好，咁啱啱我哋拍完呢個對戰片啊，咁煉獄下界咧，個人覺得佢攻擊力相當之唔錯，作為呢個平衡型陀螺，佢仲要可以切換呢個高低模式啊。佢個高模式咧，其實可以拎嚟用子彈，拎嚟打子彈都相當之唔錯嘅，我覺得相當之有力嘅。好，哇！最令我驚嘅係呢個長龍神劍 V2啊，佢加強咗去到37 gram， 雖然呢個重量喺而家嚟講叫中規中矩啦，唔算話好重，亦都唔係好輕，但係佢好明顯 feel 到佢嗰種擊飛嘅能力啊，係有質嘅提升啊！
係相當之有力。頭先打蛋撻就好似左一拳右一拳一嘢就踢走佢啊！好，今次我哋嘅開箱就到呢度啊！多謝大家收睇啊！有興趣就 follow 我哋一船入雲嘅 YouTube channel 啊，同埋 follow 呢個凌晨放映館。好，係咁先，拜。